Hi，我係 Mia。咁今日同大家想分享下呢，我最近喺國內呢就打咗隻生物製針去醫治我嘅銀屑病。咁想同大家講下咩叫做銀屑病先。銀屑病呢又稱為肝癬，即係其實呢佢係可以講話係叫做牛皮癬。咁牛皮癬個名就唔係咁好聽啦。咁所以通常我都會同人哋講我自己有啲皮膚問題啊，因為其實都幾尷尬嘅。咁牛皮癬咧，其實佢就係本身佢係一個慢性嘅疾病啦，同埋佢係唔會傳染嘅。咁仲有佢係會令到你個皮膚會發紅啦，不停咁甩皮啦，係因為牛皮癬嘅病人咧，佢就係本身佢嗰個 T 細胞過分活躍。咁佢就會自己打自己啦，令到你嗰個激活咗你個細胞咧，就令到你個免疫系統失調咗。咁所以你人嘅皮膚咧，就可能去到2日至6日嘅時間咧，就已經係做一個脫皮嘅狀況。咁所以你會不停咁脫皮，咁你啲新皮又出嚟，咁你啲皮膚會越嚟越紅，同埋會有增厚嘅情況咯。咁我自己有呢個病咧，其實都超過20年嘅時間㗎啦。咁呢20年嘅時間都好困擾啦，一直都尋求唔同嘅辦法，想去醫治我呢個疾病嘅。咁包括我有試過去針灸啦，就係針100幾針喺個身體裏面啦，由頭頂到腳底啦。又試過去飲中藥啦，跟住又試過去食好多唔同嘅濕瓢文啦，跟住就去做呢個嘅曬太陽啦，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醫啦。咁又試過飲中藥咧，就搞到中毒添。咁中毒到去上個報紙，好誇張。自己都即係覺得為咗醫呢個疾病都用咗好多金錢啦。因為其實醫治呢個病真係使費好大，我想講。咁但係都係唔能夠去醫到我個病咯。咁同埋有試過去浸浴啦，試過喺個浴缸裏面真係要浸3-4個鐘，直情喺浴缸度瞓着咗都有㗎。咁好困擾啦。咁直到係我再上年嘅時間啦，喺2024年再去真係想再醫呢個病嘅時候咧，咁就再去睇中醫啦，飲中藥啦，咁就變咗產生咗可能個免疫系統又差咗啦，咁就變咗變咗蕁麻疹添。咁2樣加埋一齊，令到我非常之痛苦。咁後期我就真係忍唔住就去了解生物製針啦。其實我之前已經打過1次㗎啦，咁喺香港打。咁但係喺香港打咧就係非常之貴。我想講其實喺香港打大概要7500蚊至到10000蚊一針不等嘅。有啲可能針嘅係5000蚊一針都有嘅，但係講緊係2個禮拜要打1次。咁所以你基本上如果你喺香港打呢個針咧，要去到15,000蚊至到20000蚊1個月咁樣。咁使費實在太大啦，你明唔明白？即係跟住就其實香港會有啲資助嘅，大家亦都可以上網去睇下點樣去揾呢一啲嘅資助啦。咁但係申請都比較繁複嘅，你哋可以上網睇下。我自己就冇喺香港打啦，因為我覺得打完嗰隻針對我1個月之後我嘅效果都不太明顯。咁後期我就喺上年嘅2024年嘅9月份呢，我就真正咁樣就返國內打，決定係返國內打。咁我就好簡單嘅，所以我今日就想拍條視頻教下大家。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喺國內嚟講呢，你如果有微信嘅話呢，就喺微信入邊呢，就揾人民醫院啦。當時我係揾人民醫院嘅，咁喺微信裡面咧做一個預約，就係揾皮膚科啦，跟住就預約咗，跟住就去國內嗰度先見咗醫生先啦，然後一定要做個 body check 先嘅，因為如果你打生物製針，如果你係有乙型肝炎嘅話咧，就係唔打得嘅，因為其實佢都可能同肝嘅都有啲關係吧，醫學上我就唔太理解啦，咁但係個醫生就同我講有乙型肝炎係唔打得嘅。咁做咗一個 body check 啦，咁
個 body check 都收費大概600至700蚊人民幣。咁啊驗血啦，即時有報告出到嘅。咁喺醫院嗰度做完個 body check 之後咧，咁就同個醫生傾下究竟我係打邊一隻生物製針啦。因為國內都有好幾隻生物製針嘅，咁我就試咗打咗第一針之後咧，其實大概1個禮拜至2個禮拜咧，我就見到佢開始退。咁但係去到1個月至到第2個月嘅時候咧，開始越嚟越平滑啦。跟住至到去2個月、3個月嘅時間咧，我啲皮膚係完全白滑翻。好耐都未試過咁開心。講真當你嘅皮膚係好多一點一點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個情緒都會受到影響，因為你有時自己沖涼啊，或者你自己望自己咧，亦都唔係咁中意咯。咁所以對於我哋有呢個病嘅人，試過好多方法，亦都醫唔到嘅時候咧，最後尾我都係用啲科學啲嘅方法決定去打針。咁我發覺咧，就好多群組啦，都會有呢啲群組去研究呢啲生物製針嘅嘢。我發覺原來有好多人都唔識得上國內度打嘅，所以點解今日我特登拍呢條片咧，係希望大家都可以真係，如果你用盡所有辦法都醫治唔到你個病，但係你又想試下嘅，咁你就即係我都鼓勵大家可以返國內嗰度試下打。咁我自己打嗰隻款咧，嗰隻針咧就叫做特洛雅啦。咁佢就第1個月要打1針，第2個月又打多針，之後就每2個月就打1次嘅。咁而家2024年底咧，又出多咗隻新嘅生物製針，仲加平啲添嘅。咁可以喺人民醫院嗰度，你問下醫生，同醫生商量下究竟可以試打邊隻。但係我想講咧，唔係隻針都適合自己嘅，真係要試針咯。咁如果揾啱咗一隻藥係自己對自己係有反應咧，咁嗰隻針你就可以繼續打落去咯。咁打呢一隻針係咪就打一世嘅呢？咁我想講，就算你去睇中醫調理，咁可能你都要 keep 住每個月都去飲嘅，同埋個使費都唔平啦。咁仲要係冇咁好效果。咁但係如果你又揾到隻針又喺國內嚟講買又唔係太貴嘅，自己亦都可能承受到嘅，咁又想去醫呢個病嘅，咁喺香港打就一定係好貴㗎啦，係負擔唔起㗎啦。咁就如果喺國內打就平咁多嘅時候，咁我覺得可以去真係去嘗試下咯。咁但係就係自己有個心理準備，打完呢隻針咧就真係要 keep 住打落去㗎啦。點解我突然間想拍呢條片呢？其實因為我自己係過來人啦，都有呢個病超過20年啦。咁我想同大家講，大家有呢個病嘅人呢，你不是孤單一個人嘅，有我哋一齊去面對呢個病啦，同呢個病一齊去相處啦，要學習同佢相處啦。如果你真係冇辦法，但係又好想去醫治呢個病呢，咁就可以嘗試下打呢個針嘅。最後希望大家變返白白滑滑嘅皮膚啦〜